好，歡迎收睇校園電視台。學校1年1度嘅陸運會終於嚟到啦！為期2日嘅比賽，各位運動員同埋老師都準備好全力以赴，讓我哋一齊見證呢個精彩嘅時刻啦！今次我哋會訪問啲得獎嘅運動員，仲有在場嘅各位老師，聽下佢哋嘅意見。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！我今朝講啦，其實咧，我最想咧，大家喺一個好安全、好順利嘅過程裏邊咧，完成今屆陸運會。嗱，剛才咧，我去到唔同嘅場地咧，睇一啲工作人員嘅準備。嗱，我見到佢哋好開心，同埋咧好投入去工作。我相信咧，場地方面咧一定冇問題㗎啦。嗱，稍後咧，我期望咧運動員咧去到嗰個場地裏邊咧，能夠發揮佢嘅所長，將平時嘅練習可以咧發揮得最好，最尾攞到一個咧佢自己認為滿意嘅成績。因為牌咧就唔係好多個嘅啫。嗱，所以預咗有啲人就攞牌，有啲人唔攞牌。但係正如我今朝開幕禮嘅時候所講，其實個過程係最重要嘅，能唔能夠展示體育精神，有冇團結精神呢？呢啲遠比咧攞牌係更加重要。對呢個陸運會，我覺得真係都好新奇嘅。始終咧，我今年見到咧有4社啦啦隊啦，佢哋都喺度載歌載舞。咁以前我中學係冇呢一樣嘢，所以咧我見到就覺得哇，其實佢哋都好為呢個陸運會增添咗色彩啊！而我知道你咁用心嘅表演呢，其他同學都一定感受到啦，所以我就覺得呢個陸運會係非常之熱鬧。我除咗校園電視台負責老師之外啦，咁其實我都係藍社嘅導師嚟嘅。咁我見到咧今日比賽嘅時候咧，有一個藍社嘅男同學啦，咁佢跑400米啊應該，咁佢就喺個跑道度咧跑完之後跑到終點咧就腳軟，然後咧仲有另一個藍社嘅同學咧就孭起佢跑到去孭佢去看台度休息。咁我覺得成件事係非常之感動啦咁樣，同埋咧佢跑上看台嗰度都好多級樓梯㗎。咁呢一件事係我覺得非常之堅毅，同埋我都覺得好感動咯。成個陸運會我覺得係令我好難忘嘅一件事情嚟嘅。我覺得藍社同學只要你哋發揮到你哋嘅體育精神，超越自己，唔好咁計較輸贏嘅話咧，咁咧我就係最大期望啦！藍社加油！暫時嘅賽事嚟講啦，我都覺得黃社咧做得幾好嘅。咁我期望啦，因為黃社咧都連續3年係冠軍嚟嘅，我期望啦今年都可以做到冠軍嘅成績出嚟啦。同一時間啦，我哋嘅啦啦隊咧練習咧都好勤奮啊。咁我希望今年嘅啦啦隊咧可以繼續攞呢個嘅啦啦隊冠軍啦，同埋全場總冠軍都希望攞嘅。其實我每年咧對綠社咧都有個期望嘅，最基本咧我哋唔想攞第尾，而我希望咧好似校長咁講，每天進步多一些，而我哋咧就每年進步多一些，由第4啦、第3啦、第2啦攞到冠軍，能夠奪魁。Well, for the expectation, I hope Red House will win for sure because it's been a very long time, like around 15 years for Red House not winning since their first win. So I hope this year Red House can be the house of the year, and I hope they can try their best and strive for success. 我感到好開心，因為我哋唔單止可以同唔同學校比賽，仲可以睇到你哋中學好精彩嘅啦啦隊表演。心佢哋好積極啦，即係好投入啊，好享受呢個比賽咯。咁見到佢哋默契都好咗嘅。好興奮今日嘅來臨啦！好難忘啦，因為第一次帶學生喺一個落雨嘅情況下比賽，咁佢哋都發揮得好好嘅。今次我都覺得好難忘，因為我都係第一次喺落雨嘅情況度比賽，一直驚跣親或者跌親，但係最後都係冇。我覺得今次喺參賽嘅時候呢，其實嗰啲對手都有鼓勵我哋咯。我跳嗰陣時好緊張，跟住多虧有老師同埋同學嘅陪伴，我先攞到冠軍，多謝大家。通常每個禮拜都會揾3日出嚟去運動場跑步，去慢跑或者練400、800咁樣咯，係啊。調好心態啦，就基本上每日食好早餐之後，調整個呼吸就準備去跑咯。我平時通常都係即係返學嗰陣時，我就係遲少少出門口嘅，所以我就日常係跑返去學校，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呢個都係訓練啦。同埋我喺臨近陸運會之前，我都有每日放學之後去運動場去加練我嘅800米。多謝各位老師同運動員嘅分享，見你哋喺場上咁搏命，無論有冇贏到獎牌，你哋都係扶良嘅驕傲。希望大家喺嚟緊嘅日子繼續努力，喺學業同埋運動都可以跑出自己嘅人生跑道。多謝收睇校園電視台節目，下次見，拜拜。